水個嗨拍林。哇！呢個陰地幾舒服喎，你冇蚊又。今日好靚啊！今日10月5號啊，今日都好少話會見到咁暖啊！今日加埋潮濕成32度。唉，哇！我哋戇居居冇喺度去嗨拍。好，揾下領隊啊，看大路。按啊輕晒啦，舒服晒啦。整到我要翻去洗呢段添，你大佬啊！本來呢片我唔使剪接嘅，你講咁多嘢，整到我要剪接。近幾個字啊，看到此一遊。放。呢個 high park 啊！你話呢度加拿大啲燒茶都煩啊，煮餸啊，屌你茶你劈！哇！你嗰咁樣又好喎。好又冇風冇成哈，今日陰涼，一陣間你行出個湖嗰度好熱㗎啦，曬到好興㗎啦。呢度我哋未入過咁啊？冇啊，我哋冇行到嗰度。可能以前都唔有人行添嗰度。你老母相反松鼠都冇隻喎。哦，係喎。啊！呢個 high park 係真，誒呢個有一隻，即係松鼠都少。誒，人到吉到。哦，開心啦，終於有食啦！哇，終於有人帶花生嚟，有人帶花生嚟俾你食啊！嗱，下邊有氹水啊！唔係，我哋要講翻邊個 video 聽。有冇魚？我哋下次我哋帶個鋤嚟帶參嚟去肥佬參買幾條參喺度掘，跟住咧就揸到掘得幾條參。我諗啊，下次好多人嚟掘參，人參、花旗參，乜參都有。啊，啲氹水喎，氹水。以前記得有啲大鯉魚好大隻位嚇，呢度冇啦，呢度。喺嗰邊咧，出邊嗰個氹水嗰度應該有。亞位嗰度啊，去探咩啊？探魚啊！我覺得冇魚啦，冇啦，冇魚啦。啲坑渠水捐出嚟。冇啦，啲死水度臭啲魚都死晒啦。出回出個氹咪有啲新 fit 啊、塘虱啊、鯉魚啊，都有幾隻。啊，跟住最我係松鼠。啊！啲乜嘢？奇怪一樣嘢，啲雀都冇開咁大個。唔係啲乜喎？哦，咁佢有啲嘢食嘅。呢啲熱啊，唔知食乜鬼。嗯。揾到咩啊？位？乜都冇嚇？嚇？及到咩？冇啦，嗰浸水淋閉啦。水喺出邊飲水，應該出湖出嗰度有啦。今年我哋冇預足，我哋嚟睇，因為冇諗住釣魚。嗯。你有冇見到呢棵樹好特別啊？冧咗落去，仲要係咁多丫咁多嘅舊二舊咧，係咪啊？好特別啊！係啊係啊，仲生長緊㗎。今年我同阿紅佢哋去北邊啦，北方嗰邊啊，北邊啊。哦 OK。咁嗰個引個森林，啲大麻石啊，啲嚿麻石度飆棵樹出嚟，幾撚長嘅身，好多嘅喎。自然啊，嗰啲大自然啊。棵大麻石點樣出樹出嚟？係啊係啊。我真係唔明白。嗱呢棵樹都特別啦，嗱呢棵都特別啦，記得。打瞓咗係咁樣。嗱呢棵樹幾個人？百幾啊？你呢棵樹幾個人？佢瞓咗係咁生長嘅一樣啦。哦，真係有一種好特別大，真係好長咁嚟嚇。它呢度有好多嗰啲樹，好似呢款咯。係啊係，一嚿二嚿個身都生到一嚿二嚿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出去啲容易冧啲啊！啲泥冧。哎呀，依家就唔準釣魚添啦，而家改變晒。釣魚唔係唔俾，要出到回出嗰度先俾。呢度唔俾，呢度唔俾釣啊！而家唔同以前啦，啲人帶狗去散步，後邊好多三哥啊，成班三哥，我哋呢度有一個三哥，不過我呢個真正嘅三哥啊，講。以前叫三哥，今日叫三叔。三叔嘅。高過呢班，高過百嚟呢班人，係三叔。啊！呢班三哥唔嚟嗰班三哥，你話邊個會係呢個高咧？佢哋嘅三哥祖先爺我嚟嘅嘛。呢個太陽靚哈，啱啱個太陽好位置啦。行拆咗咁樣有個棚嘅嘢。有個行喺度，一路行喺嗰度見到喺嗰邊。因為呢期都仲係未係俾釣魚啊，仲係嗰個頭頭嚟。呢度有個棚嘅就係。喂，我哋聽下啲咩聲叫啊？咩聲啊？吱吱聲啊？黃險啊！唔知啊，吱吱吱吱咁。三哥係嚟。哎呀，唔知道，但係有冇放咩落去添啊？嗰陣時喺沙灘就開櫃有三哥係啦，喺湖邊就放佢。下冇草。夏枯草唔係呢隻。你飲到你眼埋添喎。我你話嗱呢啲咩柳枝啊？
哇！真係幾多三哥三姐啊！係啊，呢度有三咁犀利啊！呢班友仔嚟到，有好多嚟留學嘅成咁多嘅。我哋呢個三叔，阿三叔嘅欣賞花。哦，叫你喺度種幾棵參咯，花旗參咯。冇啊，拎一紮啲媽咪嗰啲咩媽咪花。瓜都好。哇，係咪豬仔啊？唔係啊，豬仔有一個葉度有兩撇白。我唔係知咋。豬仔個葉度有兩撇。嗱，幾細隻松鼠仔幾細？冇乜嘢咁大嘅嘢，兩隻㗎。哦，啲松鼠仔係。哦，哇！好似唔驚你喎，真係。maybe 啊，maybe 剝咗殼可能食㗎或者。呢隻都好定嘅啫。maybe 你俾一個咩可能食？幾靚喎，紫色嘅頭。嗰隻眼好靈敏。唔係，或者你剝咗個殼俾粒肉佢食啊？嗱，松鼠都幾細。我唔怕俾食，咁剝俾唔怕食。哇！好靚仔。哇！佢好似知道你俾嘢食㗎咧，佢及住你啦。佢好似知道你俾嘢食喎。松鼠仔。哦，啲松鼠仔。係啊，幾細隻啊！有隻啊，幾細隻啲。哇！呢隻好大膽嘅，呢隻唔乜着啊！攞去食喎。哇！真係食㗎啦，波基。哎，松鼠仔都咁得意啫。哦，呢個幾個得意。唉，呢個好靚仔，唔知大隻變色啊？變黑色，變黑色㗎。佢一世就係咁色嘅，大隻睇幾大膽。咁大膽喎！呢隻雀仔啦，哇！食好晒。食晒啦。誒，後邊嗰隻咩嚟啊？麻雀啊？麻雀。我麻雀啫，我仲乜？哇！呢隻雀大膽嘅啫。佢等俾食啊，幾大膽。啊！你後邊有松鼠仔嚟緊啊，伯基，唔好褪後，會踩到佢喺你腳度，小心啲。伯基踎低俾食啊，伯基。佢大隻變黑色㗎，或者灰色嗰啲嘅，啊，好靈活㗎，細隻見啦，幾歲子？哇呢班雀咁咩都鵝麻雀嚟埋添，啊呢隻大嘢都喐。阿哥仔嚟啦。阿哥嚟，阿哥驚你俾晒佢哋食，佢冇食咁睇下，喐嗰班麻雀啊。咦，走夠咗，食夠咗啦。得個殼，得翻個殼嘅啫。啱走夠咗啦。咪啦。我掟翻個殼俾你嘅啫。哇，好大膽喎呢班友。啲嘢仲過癮添，行路出嚟食，屌我諗你松鼠幾大啊？哎呀，我先我上去明話攞埋包硬花生俾伯基嘅，就唔記得咗，嘥晒。嚟。啊！你抌定喺出去食啊抌。冇，呢啲要剝鳩咗個。係啊，呢啲要剝。嗱，你睇而家成粒戳出嚟嘅。哇，係好大膽喎！哇！唔使咬皮，成粒俾佢咯，使乜咬碎嘅啫？食唔到，隻腳仔你成粒都食到佢。嗱，哇！好多細嘅。哇！越嚟越多。嗱，嗰隻變色㗎啦。嗱，嗰隻。哇！嗰隻老松鼠，大松鼠係咪老松鼠啊？唔係。大隻烏變咁色啊！哇！真係越嚟越多松鼠，一陣間呢班遊客啊見到你，哇！大佬。屌你開拖啊！哇！我以為隻咩飛到我度咁嚇到我，驚蛇啫，冇咩驚。我最怕隻蛇啊！生食啊！啊！哇！越嚟越多啊，真係。而家魚都少晒啦。你記得上2年我哋喺度釣啊，新飛塘虱啊，Julie咪喺度釣咧，釣啲新飛塘虱、鯉魚都有。不過多數有塘虱啲新飛仔啊，不過少啲巴士啦。呢度有冇五馬針？哇！啲水草嗰啲唔係好深嘅啫喺度，啲水草㗎。啊！呢個魚鋪抌到冇魚食嘅，死啦！水草開始死嘅水草啊！後年好多水草啊，黑色嘅啲水都死嘅。哦，呢啲點俾魚？呢啲好似上一次我哋釣啊，擺個籠嗰度裝好多條魚㗎，不過食咁變咗邋遢啲魚水，差晒。呢度係坐喺度風景 OK，涼涼地，魚就冇㗎啦呢度。我哋食水經過嗰度，政府又落個藥
真係冇呢種嘢係水上，所以。要買家真係釣好個法做。買啲魚即係真係退休啦，都唔想釣嘅啫。其他都上到不識嘅。冇呢啲地方可以買嗰啲船一隻細吹氣，因為嗰啲吹氣泵氣嗰啲，嗰啲得嘅。有一隻唔使吹氣嘅，又好似係兩個人坐嘅，係一低啲咯。都係呢條啊！我呢條幾大嘅，唔細嘅。嗱，哇哇！咁大條嘅巴士，係咪？佢唔濟你，我都跳上嚟，成條上嚟。你望落嚟，我都跳上嚟啦。真係好大條都要嚟，跳上嚟嘅。呢度坐喺度舒服，陰涼。真係有喎！喺邊啊？喺度啦，出邊啊？睇住有咁大條啊！哦，跳兩柱啊！我諗佢其他條啊！哇！呢隻狗幾大，個頭都仲大過漢。有啲夜晚有時啲蚊啊，蚊鬧喺水面咧，要飆下食鳩佢。有得諗啊！隻艇仔追佢，下邊勾一個魚。有得諗啊，但係就喺度俾人講㗎。唔係啊！依家有個方法看，攞隻個控制嗰啲船咧，綁住魚鈎，拖住會俾佢慢慢流到中間度。佢又冇講應該俾，係咪啊？攞個船勾住魚鈎帶到處到湖出個中間嗰度，咁啊，然後哇過癮啊！佢又冇講唔俾釣，應該俾嘅，應該俾嘅。睇下水鴨啊！係啊，嗰個船好反嘅，應該就。哇！因為點上上條釣兩柱喺呢度釣。可能啲唔知鯉魚啊巴士，係一批都唔定，有啲批喺度。拉條屌成條跳上嚟。唔知上嚟執捉咩食啊？啲水鴨。哇！今日風平浪靜啊，又坐喺度舒服。佢都幾 OK 喎，再成幾嚿咧，唔該。有手間嗰度先會去你哋，有手間要唔去？嗱後邊咧就係安生湖啦，北基收咗去摸下啲水有咩感覺咧？佢又掂水嚟㗎，唔係鹹水啫，凍唔凍？ 30幾萬平方公里嘅，你問佢幾多公里？我查過㗎啦，因為有人講嗰陣我查過，唔係方嘅。你話記我記唔得啦，你又知嗱先拋啦，加拿大嘅拋喺度啦，喺嗰度好多海鷗波懶行啊，有好遠咯噃。嗰隻鵝幾得大隻？係啊，好大隻㗎，睇下幾大，離咁遠都咁大。冇夾個頭上嚟。好大隻㗎，頭我仲以為屌有個狗骨柒嘢喺度添。哇！好咁大喎呢隻。係啊，大隻過頭先嗰隻。係應該大嚿先嗰兩隻。嗰頭先係唔夾個頭嗰隻係喎，喺我呢個位置望唔見，喺我個位置望唔見咗個頭，以為嚿咩嚟？人啊，耷埋你都唔覺嘅。我用個取咗個頭。佢個頭喺度未緊，唔知揾咩食緊。